排名不分先後，香港真光書院羅楚雲校長。聖公會呂明才中學黃兆文校長。聖伯多祿校長中學校長許漢賢校長。香港仔浸信會呂明才書院黃家厚校長。香港仔工業學校沈明輝校長。新會商會陳白沙紀念中學嘅學校代表。請再一次以熱烈嘅掌聲，多謝各位嘅蒞臨同埋支持。大家影一張合照。